清萊嘅行程其實可以好豐富嘅。我哋去完金三角公園、遊完船河之後呢，就出發去呢個天空玻璃橋啦。除咗可以瘋狂打卡之外，仲可以遠眺金三角，亦都可以望到緬甸同埋寮國㗎。不過如果有畏高嘅人呢，就要考慮清楚啦，因為條玻璃橋個感覺真係好高㗎。清城縣嘅湄公玻璃橋竟然係喺間佛寺嘅裏邊。當年有一班善信希望寺廟咧有多啲嘅收入，所以就夾錢起咗呢個天空之橋啦。去到寺廟之後，唔可以再揸車上去噶啦，要俾30銖坐雙條上去條橋嗰度嘅。唔搭雙條嘅話，就要行上去噶啦。你睇下條路都幾斜噶。咦，上到嚟呢度都有啲小攤檔喎。入去條橋之前，要先着個鞋套保護啲玻璃啊嘛。哇，好似好恐怖咁樣啊！哎呀，快啲影啊，快啲影啊，好好笑啊！哇，好少我見阿爺咁蛇龜啊！真係唔係講笑嘅，我老爺真係堅勁嘅，佢不斷咧掹住側邊嗰啲欄杆咁樣行咯。喺玻璃橋上邊居高臨下，前邊呢條河就係湄公河啦。湄公河係東南亞最重要嘅河流嚟嘅，但係佢係冇實質流入過泰國嘅境內嘅，喺邊界咁樣度流咯。上游叫瀾滄江，發源自青海，跟住就流經西藏、雲南，然後流到嚟呢度緬甸、寮國同埋泰國嘅金三角區。呢度就係湄公河啦，後邊最後流到柬埔寨同埋越南。所以湄公河係呢幾個國家最重要嘅水源嚟嘅。喺依個角度睇條玻璃橋真係好高㗎，喺上邊行真係有少少離心嘅感覺。佢加埋頭先着咗個鞋套，覺得自己好似好跣，好似好危險咁啊！嗱，對面嗰個位就係老撾啦。都唔係好高啫，我諗2至3樓啫嘛。我哋逗留咗唔夠半個鐘就走啦，仲要趕另一個行程。走嘅時候仲喺橋底經過添。啊，係啊，要提大家，去到之後呢，會有個工作人員揸住相機呢，同你哋影相㗎，記得擺翻個靚 pose 先。之後喺出邊就會有個 counter 可以買翻自己張相啦。